ivan 嘅 shop 喺呢個京都嘅，好靚。上次自己遊日本啦，咁啊離開京都花街呢個紫園區啦，咁啊特登嚟呢一間 ivan 專門店打卡嘅。咁呢度啲建築物咧真係非常之吸引啦。咁竟然呢度咧會有一間樓高3層嘅 ivan 專門店，咁呢度嘅建築群加埋呢度嘅裝潢，非常之同 ivan 呢個品牌嘅氛圍好吻合。真係非常之有型。咁裏邊咧，除咗擺呢個 ivan 之外咧，都仲有 Ten ivan 啦、E5 啦，甚至仲有一啲用龜甲做嘅 ivan 限量版，值得大家離開京都嘅人啦嚟朝聖一下。